好，我哋今日就正式開始今日嘅 sharing 啦。收下。好，歡迎大家今次嚟到我哋今個月，喂，sorry 啊，係啦，歡迎大家今次正式嚟到我哋今日4月頭係5月底，sorry 啊，4月底嘅 sharing 係啦。咁今日咧呢個 section 咧就非常之有趣啦。咁我哋就邀請咗香港都算係比較前啲嘅 startup 比較成功嘅案例啦 Seekful 嘅founder 呢個 Hanson 嚟參加過我哋今次嘅 sharing。咁咧 Hanson 而家都做緊一個 WhatsApp 嘅公司啦。咁前後都大家睇呢個資料都知道，其實Hanson 咧都已經係 so far 攞咗2輪嘅 funding啦，跟住亦都將 WhatsApp Business API 呢樣嘢都推到一個係非常之即係跨國嘅水平嘅，算係喺香港嚟講都算係一個非常之成功嘅一個 startup 界嘅案例。咁所以咧今日就擸埋 Hanson 嚟，咁因為都知道 Hanson 咧就而家 Seekful 都推緊好多唔同嘅 AI 相關嘅東西，將 AI 又擺喺 WhatsApp 度，亦都擺喺一個business management 嘅 CRM 嗰度。咁所以都睇下 Hanson 可以分享一啲成功嘅經驗咁樣同大家 share 下。多謝你邀請啊！係啦，好，咁今日咧就正式開始我哋今日上嚟。咁一嚟不如就 Hanson 都可以介紹下你同埋你而家嘅團隊嘅 background 先啦，係啦，等大家都知道下你哋而家係做緊啲乜嘢啦，係啦。冇問題。咁首先多謝就係邀請啦，多謝多謝啦。咁我諗首先可能 share 少少過去4-5年嘅心路歷程。咁我哋一開始做嘅產品，佢哋而家係演變，咁可能 share 多少故事俾大家聽啦。咁其實我哋大概係喺2020年，即係大概5年前開始 launch 我哋嗰個產品。咁嗰陣時好明顯就係有幾個商機啦。第一個就係 Covid 啦，咁好多嘅公司其實都係用緊一啲叫做遙距或者係叫做 social commerce 嘅方式去賣貨。咁嗰陣時其實有好多叫做 IG shop 啊或者 WhatsApp 啊唔同嘅 message 去賣貨嘅公司就不斷咁樣出現咁樣啦。咁其實之前咧我就見到其實原來好多嘅行業，無論我係做美容啦定我係做電商，其實原來大部分嘅公司其實賣貨其實基本上用 social media message 為主喎。但其實佢哋缺乏咗一個 platform 係，如果 IG、WhatsApp、Facebook、微信，甚至係我嘅 email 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入緊嚟嘅信息，我點樣去管理咧？咁所以其實我哋初出嚟咧好簡單，就係希望幫唔同嘅social commerce 嘅公司可以整合到啱啱我所講嘅唔同嘅 social media 啦，甚至去到電話、email 等等嘅平台。去到後期咧就發覺，其實佢哋整合完之後，除咗令到佢哋去分流啊，為咗自動化更加好之外咧，好多時候佢哋都要再駁可能一啲嘅付款嘅功能啊，又或者一啲叫做電商嘅平台，例如係可能 Shopify 啊，例如係可能係 Shopee 啊，唔同一啲嘅平台啦。咁我哋就做咗一啲 marketing automation 嘅一啲 flow 嘅功能啦，令到可以好簡單咁樣喺唔同嘅平台上面都可以自動化個流程。Shopify 發生咗 CS， 我都可以喺 WhatsApp 度通知個客，一啲 abandoned cart 又好啊 ，promotion 又好啊 ，order 又好啊咁樣。咁所以最終我哋就幫助好多唔同嘅公司，例如係 retail、美容業、服務業，甚至一啲電信公司、航空嘅公司，甚至一啲名牌啦，都會做一啲我哋 messaging 嘅 platform for social commerce 啦，又或者 for market automation 咁樣。咁喺過往2年啦，咁大家都知道，即係 AI 當然係一個大家都會成日講嘅 topic 啦。咁 messaging 或者 chat 一定係 AI 好多嘅應用場景嘅其中一個位嚟嘅。咁我哋自己就覺得，我哋應該要早啲去入呢一個領域喎。咁我哋就做咗一個叫做AI agent 嘅一啲 feature 啦。咁個 AI agent 做嘅嘢係啲咩咧？就係原來喺覆嗰個客，無論係客服定係做銷售嘅時候，無論我係想做個美容嘅 booking， 我係一間補習社，我想俾個家長可以查詢個課堂，甚至係我係一個 e-commerce， 我想推薦個產品俾個客嘅時候，原來其實 AI 可以做第一陣去覆呢啲咁樣嘅 inquiries 嘅一個位啦。我哋就表咗自己嘅 multi-agent model 啦，咁去學習唔同嘅 knowledge 啦，例如 Shopify 上面嘅產品個客嘅訂單記錄。咁 AI 就可以做晒 action 上面嘅一啲 refund 啊、推薦產品啊、付款等等嘅嘢。咁所以而家再可能簡單啲介紹就係 Seekful 就係一個平台去整合唔同嘅信息啦，甚至係可以做 market automation， 而可以 build 大家嘅 AI agent 去處理退款啊、銷售啊等等嘅問題咁樣。其實而家 Seekful 都算係一個非常之成熟嘅一間公司啦，都算係而家都頗多嘅商戶基本上玩開 WhatsApp API 都多少認識 Seekful 嘅呢個平台。不過咧，我估觀眾應該一開頭啦，可能會比較好奇啲，你當初一開頭從即係0到1啦，因為好似你一開頭都唔係讀 tech 噶嘛，你嗰陣時一開頭係點樣開始
做 Sleekful 呢一個 brand 嘅？咁我就分享多少個人故事啦。咁其實我本身就一開始嘅時候咧，其實我大學係第一次創業咁樣嘅。咁喺英國讀書嘅時候，我就創業咗嗰陣時咧係13、14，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就係嗰個 Siri 啊、Alexa 啱啱出嚟嘅時候。咁嗰陣時一出嚟嘅問題就係好多嘅電視機嘅窗簾、冷氣機其實都唔 work with Siri。我嗰陣時就做咗一個產品係可以將一啲傳統嘅電器同埋 Siri 去 work 咯。咁就去模擬翻中間嗰個紅外線咁樣。咁嗰陣時其實都係講緊11年前，讀緊大學嘅時候啦咁樣。咁第一次創業就當一個 project 咁搞啦。咁但係又成功喎，嗰陣時就好開心咁樣賣咗俾即係一間美國公司啦，咁樣就賺到第一筆錢咁樣，咁就覺得其實自己標一件事情而又可以去賣到有人去認同，都係幾開心嘅一件事嚟嘅。咁但係之後翻到香港啦，18、19年嘅時候，其實我一開始喺銀行度做 trader 嘅。咁做 trader 嘅最主要目標咧，唔係因為我中意做大公司或者中意做銀行，唔係覺得好型，係因為我覺得做 trader 自己有自己嘅 book 係最易可以揾到錢創業嘅一個位。因為我覺得有時好現實，我知道其實創業都應該係一個，都唔係應該係實際上都係一個幾用錢嘅一個位啦，喺早期上面。咁我就做 trader 去賺咗少少錢啦。做咗2年之後咧，其實一開始真係香港創業咧，大家可能估唔到，大家開始創業咧，其實係做外賣平台嘅，即係外賣咁，就係都有聽過，可能係 Deliveroo 啊、Uber Eats 啊，或者係 Foodpanda 呢啲咁嘅外賣平台啦。咁類似，但我哋就做自取一個自取，但係就平啲嘅一個 idea 咁樣。哇！但係外賣大家都知道，其實非常之難賺，競爭係好大，超級大。我分享個故事啦，就係其實平均你買一個飯盒可能40-50蚊啦。其實嗰陣時個利潤係真係講緊1-2蚊一個飯盒。但係仲要遇到個問題就係第一啦，如果有20個人，其中一個人咧食完之後覺得難食，有蒸氣，或者嗰個倒瀉咗等等咧，你又要賠錢咁樣。咁所以其實嗰陣時就覺得哇，外賣基本上個 margin 係極度低，好難做咯。咁所以輾轉之下就覺得喂，真係做唔掂，我冇咁多資金。其實我嗰陣時做咗差唔多半年，係基本上將我之前做 trader 嘅錢差唔多係出晒糧、使晒咁滯。即係坦白講，一個人做 trader 去出5-6個人嘅糧。好快就冇晒咁樣啦。咁嗰陣時做咗4-5個月就毅然就決定真係唔做，咁我就要 pivot 去做其他嘅嘢啦。真係。咁所以喺呢個冇錢嘅狀況之下就決定 pivot 做 Sleekful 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見到其實好多商家或者餐廳咧，其實接訂單或者接 booking 嘅時候，其實都係用緊 messaging 去接，即係未必係用緊一個好 sophisticated 嘅平台或者係一隻外賣 app 去接。反而係其實所有商家基本上做生意都係喺 messaging 度做。咁如果喺呢個咁嘅場景，點我直接做一個平台去照顧呢個 messaging 嘅 automation 咧，所以就開始咗 Sleekful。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哋好多朋友會想問啦，因為而家開始大家用 AI， 見到而家我哋開始寫 app 啦，去做啦。咁你會覺得點解即係當初你係可以即係咁快地可以起到一個即係雖然 tech product 啦？因為以前係冇 AI 嘅時代，更加相對地難啊呢件事。係啊，你嗰陣時係點樣去搞呢？其實嗰陣時咧，我係自己一個 solo founder 啦。咁我係好早期就 join 咗數碼港嘅計劃。其實而家我哋呢個 office 都係數碼港嚟嘅。咁就一開始裝數碼港，其實我覺得都有好處，因為我覺得起碼即係一開始有錢啦，好實際地有現金去幫我哋啦。咁而且佢有啲 scheme 咧，係幫我哋嘅 full time 嘅 developer 去出糧。咁其實我基本上早期有數碼港嘅資金，另外又有2個嘅 quota 可以出糧。基本上早期未 launch 產品之前咧，就係靠呢啲錢去繼續去營運啦。咁嗰陣時就我有2個 developer 同我自己一齊去做啦，咁樣。其實我用咗差唔多4個月就已經 launch 咗產品。當然你就會諗4個月嘅產品，而家仲要嗰時冇 AI 去幫手，係咩 level 咧？係好差嘅一個 level。係我好記得我哋第一個客係真係去註冊，去 invite 佢嘅 user。去想用呢個平台，一開始都遇到好多困難。咁但係我知道大家我諗都聽過 MVP 呢一個咁嘅原則咯。我哋就想就好快地 launch 咗 product 之後就慢慢去 fix 咗。咁所以我哋都係以速度為主。嗰陣時自己做埋所有 design。嗰個年代我做嘅時候仲用緊 Sketch 同 Envision 呢一個 combination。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 design 嘅 software？係之後出咗 Figma 之後先取代咗呢啲咁嘅 software。咁係好早期咁樣去做，然之後就膽粗粗出嚟咁樣。但係你當初你搞呢壇嘢，即係你都算係由大學開始創業啦，跟住開始做 trading 啦。咁你屋企人啊或者身邊朋友會唔會話你點解要做 startup 啊？點解要做？其實香港做 startup 其實算唔算係好難做咧？我覺得係難嘅，即係而家我去到即係做咗都差唔多5年啦，我都覺得其實係幾困難嘅一件事嚟嘅。即係你話我屋企人朋友點睇？因為我嗰時後生，我創業嘅時候都係24-25歲嘅時候開始，咁所以我諗都覺得冇乜
太大包袱啦，未有一個家室去做啦，咁又覺得不如試下先，再睇下點樣啦。同埋因為我一開始創業嘅成功令到我其實都幾相信我係一定要創業咁樣，即係我覺得呢一個心態都幾重要，就係創業失敗1次2次，你都仍然相信自己係會繼續創業，你會覺得呢啲事情只不過係中間嘅一個關卡，好似打機咁其中一個關卡嚟嘅啫。你過完之後就第下一關㗎啦，你唔會覺得係一個值得放棄嘅理由。咁我覺得呢個心態大家都見到呢個心態，我屋企人都好支持我，就繼續去創業。都算係真係好勇敢嘅一個動作，係啊，特別係即係你係之前做 trading 啦，咁所以其實對於外界人睇應該都係一個比較好嘅工作啦，係啊，所以就跳出嚟做創業都真係算係非常之勇敢。多謝。不過我哋而家又講多少少，我哋即係一開頭啦，因為我哋都好多朋友事前咧都會問咗好多一開頭成 team 嘅時候面對嘅困難，特別係而家開始 AI 又出嚟，咁我哋開始有好多人陸續都會想透過 AI 嚟去做啲創業。你嗰陣時係點樣比較低成本嚟開始你自己，定係你係嗰陣時係已經我哋燒自己嘅水喉？我覺得第一次即係你講緊大學嘅時候啦，去到做即係做 trader 啦，嗰陣時梗係叫一朝得志啦，就覺得自己去做咩都成功咁樣啦，完全想像唔到失敗係點樣啦。直到第一次做外賣咁快失敗嘅時候，就覺得其實你賺幾多錢都好，你個人上咧，其實喺呢間公司營運上面真係可以好快咁樣去冇晒燒晒。咁所以去到之後真係做 Seekflow 喺數碼港嘅資金，跟住再慢慢去做嘅時候就非常之小心咯。無論係 marketing 我其實基本上冇 marketing 就係我自己啦，或者做 sales pitch 嘅時候都係靠自己啦。咁就好小心咁樣每一分一毫咁樣去使咯。係啊，因為去到做 Seekflow 嘅時候，其實你問我係咪好早期已經諗要融資咧？反而唔係。反而嗰陣時我就覺得其實 SaaS 個 model， 我嗰陣時 imagine 就係，呢個 software 做好，其實賣全世界，你未必需要使好多錢啦，你都想象唔到一間 SaaS 公司其實要請好多人喎。咁當初就覺得其實係可以叫做 bootstrap 自己去自負盈虧賺錢嘅咁樣嘅諗法去做。咁所以其實真係每使1蚊都好小心，因為覺得係自己錢，同埋唔想再嚟多一次咁樣嘅經驗咁樣。咁你嗰陣時當初你係點樣去 recruit 你嘅 team member？而家其實嗰陣時最早就有2位 developer 啦，咁其實都好深刻嘅。第一次即係第一位 developer join 我咧，佢係睇到即係我一個 job ad 啦。咁但係個 job ad 其實即係我係嗰陣時有好多唔同嘅 idea。我係講其中一個 idea，佢見到去到當面見到佢就係喂，嗰個 idea 你唔好諗啦，我而家第2個 idea 嚟講，即係佢真係去到見到我先知道呢間公司做啲咩。咁但係有時候我覺得第一個會 join 你嘅人真係有時係俾一個叫做嗰個 vibe 或者佢覺得你嗰個理想去吸引咗。咁有時真係要揾到一個咁樣嘅人去幫助你。咁我覺得我嘅 advice 就係我覺得有時候即使可能你要用3個月、半年，甚至1年、2年啊，去揾你最 core 嘅頭10個 member， 我覺得都係值得嘅。因為好多時候你頭10個嘅 member 其實好 define 你呢間公司之後嘅 culture， 你嘅天花板去到邊度，你嘅 tech 可以 scale 到邊度，或者你嘅成個公司係可以發展到邊度，我覺得都好重要。咁所以我諗大家都睇過好多唔同 article 啦，唔同嘅 founder 都會講，就算 Sam Altman 都有講過，最緊要係頭嗰幾個嘅員工係最重要㗎嘛。咁你其實嗰陣時你有條 team 出嚟啦，其實我覺得有好多嘅做自己 start 自己 business 嘅老闆，特別係做 tech 方面，最難嘅位其實就係點樣去揾到一個賣得出嘅 product。你嗰陣時有冇話即係外賣平台又係一個過程啦，跟住 Seekflow 又係一個過程。你嗰陣時係點樣去即係 overcome 呢一個咁嘅？首先，我覺得你做一個 product 出嚟啦，你賣得出，就算係幾百蚊至1000蚊，我覺得係一件非常之開心嘅事。即係我覺得有第一個客去俾錢買呢個 software， 去將呢樣嘢擺落去佢個 business 嘅 workflow 入邊，呢件事係真係令我好開心。就係覺得你自己由零創造出嚟嘅產品，啲人係願意去埋單而俾到 value 人。咁我覺得呢一個成功感係真係創業先俾到你嘅一個好大嘅成功感咯。咁你話我哋當中點樣去知道其實個客人需要啲咩咧？其實我仍然都係堅持，我覺得其實早期係需要速度同埋需要推俾個客。我嗰陣時好記得我做咗一件事啦，就係其實由外賣平台轉去 Seekflow 之前咧，中間都唔係咁順利嘅。中間我哋雖然知道 messaging 係一個方向，咁但係我哋都要諗場景或者行業咁。我第一個嘅諗法就係我覺得其實係需要揾 niche，即係一個比較細嘅項目，然之後你做深入少少，你先可以同其他一啲大嘅對手，例如係當然 Salesforce 咁樣去比較咯。咁所以我哋一開始其實諗個場景其實係一個酒店嘅場景。我聽到好出奇就係點解揀酒店咧？就係覺得
其實可能做酒店有好多旅客，佢哋會用 WhatsApp 會用 WeChat，咁可能整合平台係一個 big sense 嘅選擇啦咁樣。我好記得我嗰陣時去咗一啲叫做展覽啦，嗰啲電子展，我唔知有冇聽過。跟住咧我係第一日個 backdrop 就話自己係專做酒店嘅 software 做 messaging，跟住拍烏蠅。又或者有啲大啲嘅酒店就行過嚟就話，我哋想用，但係我哋就要 integrate 好多唔同嘅 software 咁樣，咁你俾個 proposal 就擺明你會覺得成個沙橋好長咁樣。反而我哋就有好多叫做 retail 或者做 IG shop 嘅人或者電商嘅人咧，就行過嚟就話，喂，其實呢樣嘢正正我需要喎，你哋會唔係做酒店做我哋呢個行業啊咁樣？咁我嗰晚就一完咗嗰個電子展咧，差唔多5、6點我就諗，其實不如我哋直接做呢個行業啦。我即刻去 ePrint 度 print 咗一個新嘅 banner， 就話我哋係專做零售嘅，我哋專做e-commerce 嘅咁樣咯。第二日就話我哋就係做咗好耐嘅呢樣嘢，然之後就即刻去吸引好多唔同嘅人。我記得嗰陣時有張叫 Early Access 嘅 form 啦，我哋未出嘅，但係如果你就係 sign up 咗之後就可以用半價去試用呢個 software 咁樣。咁我記得第二日同第一日個反應係完全唔同嘅，係有差唔多200幾個人 sign up 咗一個 Early Access。咁所以我其實不嬲集中嘅一個位就係首先要夠快，你個人真係要 adaptable， 你真係要可以去不斷地兜今日嘅自己，然之後去做新嘅事情，然之後快啲去 launch， 你先會知道真正產品嘅 value 俾唔俾到個客。你嗰陣時第一批嘅客咧，就係透過呢一個嘅 early adoption 就開始做咯。你嗰陣時有冇話？你啱聽你講啦，就係整個 product 嘅時候都有好多各種各樣嘅困難啊，即係唔順啊咁樣。咁你嗰陣時係點樣去過呢個階段？其實呢個階段係都幾難過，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其實作為一個創業嘅階段，成日請 developer engineer 係一個幾貴嘅成本嚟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去到種子輪嘅時候咧，我哋都係得3至4位 developer 去做呢件事咁樣嘅。咁我覺得最重要嘅就係你要知道自己嘅 priority。我哋嗰陣時有一個好重要嘅方式就係大家無論係從個客又好，自己 brainstorm 又好，我哋排晒好多嘅 feature 出嚟，跟住我哋排晒可能係接近200幾個 feature 咁樣。咁但係最後我哋真係 OK 1至200，你試下排佢嘅 priority， 或者你就咁打個分俾佢0至10分，你覺得佢有幾重要？最後你真係篩走，淨係得翻8、9、10分嗰啲嘢要去做。我覺得早期係真係自己咁樣去 prioritize 同個客去做，多過去睇你嘅對手。對手做啲咩其實係完全唔重要，因為個市場 prove 俾你睇就係你個客，你個俾到個客人 value 咧係緊要過平過對手或者係同個對手個 feature head to head 比較多好多。咁所以就係集中做你覺得係9或者10重要嘅嗰啲 feature， 然之後做一個比較精簡嘅 product 出嚟。即使你就係得2至3個人，淨係做嗰樣嘢。咁所以點解我哋早期淨係去 focus 去做一啲 industry， 或者淨係 focus 去做 WhatsApp 咁樣，就因為可能資源有限，一定要揾 niche。咁當然後期你就可以發覺，除咗 WhatsApp 就原來可以做埋電話喎，可以做埋 email 喎，可以做埋好多唔同嘅 channel 喎。咁呢個就係後期嘅故事咁樣。咁你而家即係調翻轉咁睇啦，你即係啱啱講過一個好緊要嘅位就係速度。咁而家好似大家有個感覺就係我自己翻屋企用 AI 去摸下，我都可以好快地去揼到一個 MVP 出嚟。咁你覺得而家呢一件事擺翻喺你而家呢個調翻轉咁睇啦，你會覺得會唔會都係一個可以做嘅，或者你 suggest 大家其實都可以試下呢個方向去做下？我覺得係。直情唔係話可以做，係一定要做咯。即係點解咁講咧？就係我嗰陣時咧，其實除咗即係 brainstorm 嘅 idea 話做 retail 或者有啲 early adopter access 之外啦，之後真係做個 product 要擺咩 feature 嗰陣時咧，我記得我高峰期咧係真係試過一日試過打500個電話或者 LinkedIn 嘅 outreach，然之後去每日做500個咁樣去同人哋去傾咯。咁然之後真係做到攞到好多 feedback 之後先做到呢個產品啦。我如果擺落去呢一個用 AI 去做 prototype 呢個嘅階段去諗啦，就係我基本上唔需要淨係做一個 design 嘅 prototype。我做以前做一個 design prototype，我要用2個禮拜、3個禮拜去做。而家直情我做一個可以 clickable 嘅 prototype，雖然佢個 backend 未必係咁完美嘅，咁但係我可以即刻好快咁樣 go to customer。如果個 platform 係咁樣，可以做到咁樣咁樣，你覺得點樣睇啊？我覺得做 user feedback 嘅呢個 loop 係比以前快咗10倍有多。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第一個去俾到嘅 benefit 啦。第二就係其實將來去架構成個 architecture 嘅時候，只要你有個 mind 係識得去諗成個嗰個套路程式嘅嗰個結構係點樣做咧，基本上 execute 上嚟其實係會比以前快咗好多。咁當然現有地嘅 AI 嘅叫做 coding 上面嘅能力，仲未去到一個你就咁俾 prompt 就可以砌到一個好 fully可以照顧到好大流量嘅 architecture 一個 software 啦，但係我覺得 as a prototype 或者 as 一個 early 嘅幫你 execution 嘅一個你當一個 junior 嘅 developer 都幾唔錯。
我又幫嗱，另外呢個就之前又係問過好多我嘅一個問題啦，就係如果係 mid level 啲嘅公司，即係我哋已經係過咗用一啲單獨 prototype，因為特別係 Slickfo 都係 cater 比較多係 CRM 啊，比較 cater 一啲可能比較大嘅 e-commerce 嘅公司啊，咁佢哋面對嗰個問題咧就係佢哋 adopt AI 呢件事，可唔可以透過 AI 就即係其實會有個 reach 嘅，就係我想透過 AI 可以取代咗我成個。一個咁嘅 journey，你自己作為一個即係你 build 咗呢件事出嚟，你又點睇？喺 AI 喺呢啲咁大嘅 scale 嘅 system 當中扮嘅角色係，即係喺 AI 嘅 development 上，定喺 AI 即係你個 product 嘅喺 product 嘅層面嚟講，即係 AI 係一個係即係 AI 嘅功能喺一個 product 嘅層面上嘅，代表啲咩咁樣？首先即係如果做 tech product 咁樣啦，我相信其實未來咧10間公司有10間都一定係有 AI 功能喺入邊，因為 AI 可以創造到嘅 value 真係比其他大太多，即係已經係叫做 table stake，你冇咧係好難去同人哋去隻抽㗎。其實呢一個好明顯啦。咁所以我覺得AI 而家個問題就係大家都好似日常接觸到 AI，我可以做 ChatGPT，可以揾 Grok，可以揾 Poe 去問好多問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tool 可以幫我做 content， 又或者可以同我傾偈咁樣啦。咁但係真係將 AI 應用去一個公司嘅層面，原來發覺有好多問題。真正落到地，大家就會發覺其實第一啦 ，AI 係未必咁可靠嘅有時候，因為如果你係一啲比較，就算你係電商平台啊，如果你 AI 每次個客人問個價錢係幾多，你次都答海鮮價，即係如果客人攞俾你聽話，喂，你上次明明我講係100蚊喎，點解而家上網見到1000蚊㗎？咁都唔得啦。即係我覺得原來喺企業上面個要求係比喺個人嘅應用上面係更加多。咁所以我覺得未來個發展就係原來一啲比較深入啲嘅 AI development，例如係 multi-agent 啦，例如係 agent to agent 嘅 protocol 啦，你可以 integrate 到其他 software 啦，你可以點樣 prevent hallucination 啦，你個 RAG 點做啦，呢啲原來對個 product 嘅發展原來係好重要。咁你而家即係我哋又講多少少喺即係作為間 tech 公司或者係見到咁多你接觸嘅公司身上面，佢哋用 AI 嘅上面，你覺得佢哋而家去接受 AI 嘅呢一個位最困難嘅位置喺邊度咧？其實都唔單止係 AI，因為因為我哋都接 software， 因為我哋都接觸好多唔同嘅 SME 啊，其實好多時候佢哋都會傾喺我有個 system， 但係我唔知點用，係啦。你覺得佢哋通常傾個位會傾喺邊度？我講兩種公司，一種係比較小型啲，我自己老闆想即係幫公司好嘅一種公司，第二種比較大型嘅啲 legacy 嘅公司啦。兩種面對嘅 challenge 都唔同嘅。OK，第一個咧就係其實我發覺原來做 AI 嘅 software 啦，或者小型公司咧，我係幾堅信，如果我係揀 between copilot 嘅 AI，即係幫助人去完成一啲 task， 咁但係個人就要去 actively 去識得俾 prompt 或者係識得撳呢個掣去用 AI，versus 一個 fully autonomous 嘅 AI， 即係 AI 係自主地可以做好多唔同嘅 task，例如係幫佢做 refund， 例如係幫佢答問題，甚至係直接俾錢嘅連結佢俾錢。我比較偏向相信 software 嘅未來係 autonomous 嘅 AI，因為我覺得其實人係懶惰嘅有時候，即係如果一個 user 佢要去學習我要用 AI 功能，我要諗點樣去 build 好多唔同嘅 flow 出嚟，又或者我日常你都要去撳呢啲嘢，或者每一次打 prompt 都要好清晰咧，其實你個 reach 或者 value 其實冇咁大。我哋都有試過好多唔同嘅 copilot 嘅 feature， 或者係甚至而家嘅 autonomous feature 就發覺，如果係有啲嘢你 set 完 once and for all，佢每日都係 run 緊幾百萬次，呢啲俾佢嘅 value 係其中一個我覺得最大。咁所以我覺得 ease of use 同埋 autonomous 係對於大部分公司最重要嘅一件事啦，要 build product。咁第二種就係一啲比較 legacy 大嘅公司，因為我哋自己都有 cater 一啲銀行啊、保險業啊、航空公司啊、電信啊呢啲咁嘅公司。我覺得佢哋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考量啦，即係佢哋考量會深遠少少，例如係佢哋嘅 knowledge source 好多啦，有機會有 conflict 啦，例如係佢哋好注重 compliance 啦，一定唔可以答錯問題啦，甚至係你想象下，如果保險有一日真係全部 AI 去 sell 保險產品嘅話，咁 agent 點樣撈咧？即係佢哋就要諗呢啲好多唔同嘅問題。咁我覺得做 enterprise 係第二個領域，你點樣做 compliance 點樣做咩？咁我覺得最正常嘅發展去做一個 product 咧，就應該係 cater to 個 mass，cater to 個 mid market 或者 SME 先，之後等個 product 去成熟到一個位置就去再 up 分落去 sell to enterprise，呢個都係我哋嘅做法。咁呢個係你對客嘅即係觀察啦。咁你哋 internal 咧，即係呢個你哋 internal 即係都而家 Slickfo 而家大概都差唔多180人，180人嘅一間公司。咁呢間咁大嘅公司入面，你 internal 員工係使用 AI 上，你會
即係你又覺得點樣可以 push 佢哋去用多啲啊？或者你而家見到佢哋嘅使用情況大概係一個咩情況？其實即係我諗大家都好認同，就係未來3至5年成個 job market 都會一定係 AI 一個好 basic 嘅 skill 一定要去做咁樣啦。咁大家都應該睇 Shopify 嘅 CEO 啦，喺度講就話，即係如果嗰個工種可以俾 AI 取代咗嘅話，就唔需要請嗰個人啦咁樣。咁雖然可能佢講到非常之 extreme 啦，但係我覺得都 kind of true 嘅，即係我覺得大家 AI 係一個你要去 evaluate 自己嘅一個 skill set 咁樣啦。咁我覺得嗰陣時我做咗啲咩去推動公司嘅 AI 去做咧，就係第一啦，我覺得其實好多老闆可能有啲太盲目咁樣去推某一個 AI tool。我舉個例子，大家可能聽到 GitHub Copilot、聽到 Cursor、聽到 Windsurf 就覺得喂，我全個 development team 你唔用 Cursor 就唔得㗎啦，你就 catch 唔到㗎啦。咁但係我反而有個 flexibility 俾大家就係，OK， 不如我俾一個 budget 你啊，$100一個月，你試下揾任何嘅 AI tool，你覺得係幫到你嘅，然之後你之後做翻個 sharing 咯。咁有啲人就好出奇地，其實佢未必係揾 coding 嘅 tool，有啲人揾 DevOps 嘅 tool，有啲人揾 deployment 嘅 tool，有啲人即係佢有好多唔同嘅 tools 可以諗到。當然有啲人試 Cursor 佢有唔同嘅 feedback， 有啲人覺得一個 platform 好啲，一個 platform 冇咁好。但係原來我哋發覺，原來某啲人嘅知識或者佢哋啱啱去認知coding 咧係未足以佢用到 Cursor 呢一個 platform 去幫佢。有時 Cursor 寫完之後佢都好難去 debug 嘅。咁所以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唔好夾硬淨係揀一個 software 就係全公司一定用呢個 software。反而你不如直接俾嗰個 budget 佢哋自己去做，然之後俾佢哋試，然之後俾佢哋 share 翻，咁你先揾一個最啱公司嘅一件事啦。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我哋自己其實有一個叫做 AI 嘅 knowledge 嘅 base。咁咧我係最多 contribution 嗰人嚟嘅，即係我係會每個月都擺差唔多20-30個 software 落去啊，我自己有試過嘅 software 咁樣。咁無論係做 content 又好，做coding 又好，定係做 sales 又好，我都有試過晒咁樣。然之後我哋就全部人都會去 study，全部都會去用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我自己都幾 encourage 大家去有啲 budget 啦，咁去試唔同嘅 AI platform 去幫自己嘅。但係你哋而家咁多 AI tool 會唔會都有啲時候你同事未必即係已經習慣咗一套？因為我哋其實都不論 internal 又好 external 又好啦，其實都會有一套工作習慣，有啲時候係比較難改。我哋之前有個客咧都幾有趣，佢哋揾我哋去講 AI solution 啦，話可唔可以用 AI 嚟取代某一啲嘢啦。咁但係佢哋而家個 use case 咧就係手寫單。OK，佢哋都係即係仲未 digital 呢件事。佢哋仲係手寫單，因為佢個情況就係會接電話，然後咧就有 order 手寫，然後咧手寫完之後咧就 scan，然之後佢哋諗住scan 完之後可唔可以 AI 嚟去幫助後續嘅落單嘅呢個工序咧？咁呢一個其實我見到都好普遍係好多唔同嘅即係佢自己一般同事又好，你自己公司又好啦，都會有呢種情況發生。你哋自己公司又會唔會有啲咁嘅棘嘅位咧？即係我哋又未去到咁棘用手寫單嘅，咁即係始終我哋都係一間4年嘅公司啫。咁佢哋4年都係，我諗如果呢個 case 佢哋都應該會打落喺個電腦度，然之後手寫。咁但係即係我諗翻去啊，就呢個點就係其實每間公司或者每一個個人啦，都有一定啲習慣係需要去改變，又或者係因為 AI 呢件太新2至3年嘅事，基本上呢個世界上所謂最叻 AI 嘅人，可能都係得幾年嘅經驗過呢件事情。咁所以我覺得我而家要同大家灌輸嗰個概念就係，其實 AI 呢個 skill set 係一個你可以唔需要用10年、20年經驗，你已經可以推翻或者令到自己更加叻嘅一個工具。咁如果你而家唔學呢件事，代表你根本上放棄咗一個黃金機會，你係可以叻過大你10年嘅嗰個人咯。係啊，呢個我覺得你有時候你冇得逼一個同事或者 team 去做一件事，但你可能灌輸一個 mindset，呢個世界點樣去走。呢個 software 點樣去做，人嘅生活點樣去改變，令到佢自己思考，去諗，喂，其實我真係唔得喎，第時我份工俾 AI 搞埋，我咪冇得做咯。咁佢自己就會靈自然會諗方法去做呢件事情。OK， 但係如果你哋作為一間公司啦，因為其實而家你都見到好多唔同嘅即係新嘅嘢出嚟啦，最近有 MCP 咁又最近有咩 N/N 又連到 WhatsApp。各種各樣 automation 又出嚟啦，你哋自己 internal 點樣去面對呢啲咁樣嘅即係 competition 嚟緊咧？肯定會有好多即係我哋話齋啦，即係 AI 會喺 chat 方面會有好多嘅 automation 自動去做嘅一啲 agents 會出現。咁你哋而家係點樣去 cater 呢啲咁嘅？咁再退下一步講就係可能 software development cycle 會快咗，無論係我哋快咗定係全世界嘅人都會快咗，或者會有好多唔同嘅 tool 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 use case 都好簡單做到。咁我哋點樣應對呢樣嘢啦？咁第一啦就係我覺得其實 AI 個變化有時會真係會令到我作為 founder 都會覺得，可能你今日做嘅方式，你覺得好啱嘅方式，可能聽日一個新嘅 product 或者 model 出嚟，你已經會令到呢件事係唔同嘅做法。
咁我覺得我哋自己咧有個叫做 Stickflow Lab 嘅一個地方，咁啲人咧就可以 build 唔同自己嘅 feature，啲 engineer 自己會試，自己會玩，佢會 launch 好多唔同嘅新嘢嘅。咁我舉個例子，我哋之前做咗啲咩咧？就係以前咧，我哋可能要做一個流程係啲人可以喺 WhatsApp 直接揀個時間去 book 一個 session 或者 meeting 嘅，OK，咁就可以用一個 flow 嘅形式去砌到一個咁嘅情節，OK，咁呢個係 historical 做嘅嘢。咁有一日咧，我哋就覺得，喂，原來其實唔需要做一個咁詳盡嘅 integration， 只要你駁通嘅 MCP，你只要俾佢自己入邊 call 嗰個 meeting 嘅 software 嘅 API，你已經可以直接俾 AI 去幫你 confirm 一個 meeting。而呢個做嘅方法以前係冇可能做到嘅喎，咁樣咁即係同時就試咗啦，覺得幾好啦，跟住上 Stickflow Lab 度可以出到呢樣嘅功能。所以我覺得其實 at the end 你係要俾每一個人都 innovate 去試，跟住當然作為老闆係不斷地 share 啦。我係嗰啲好煩地半夜係會 IGDM 我啲同事啊 send 下啲最新嘅 news 啊，話睇咗呢個Google send 咗個 agent space 出嚟啊，有啲似我哋做嘅嗰個嘢，我係咁 send 呢啲嘢俾人哋。我唔知佢哋會唔會覺得我喺 LinkedIn IG 都轟炸佢好煩啦，咁但係我覺得keep on track of 呢啲事情 on top of your mind 係好重要，同埋你要真係有熱誠去想試新嘢咯，而先會做到呢件事出嚟。但係咁你而家試咗咁多 tool 啦，你又會唔會有啲即係一個可以噏得出嘅幾個可以同大家推介下？如果而家聽嘅朋友啦，可能自己都想 start 自己嘅 business， 即係 Stickflow 就有客就一定要用啦，唔使講啦，係咪先？係啦。咁但係除咗 Stickflow 呢啲 chat 嘅 tools 之外，你會 suggest 佢用啲乜嘢？你自己都試好多唔同嘅。我覺得首先咧，我最推薦大家用一樣嘢咧，就係其實你只要任何 LLM 啦，可能 ChatGPT 咁樣啦。你玩得夠熟悉俾 prompt 嘅話，或者識用 ChatGPT，我覺得係第一個 skill。因為好多人係好 ignore 呢件事情，就覺得我要 gen 張相，我就要去佢 App Store 睇有啲咩，或者我要 down 一隻 iPhone 嘅 app 去 gen 相咁樣，我就要買一個 software 去 gen 相。但其實好多時候你識打 prompt 去 create image，甚至用佢嘅 Sora， 其實你係可以 gen 到一張好好嘅相。其實俾 prompt 先係一個重要嘅位咯。咁所以大家第一樣嘢就係可能學習 ChatGPT 幫佢做啲咩啦。無論係佢嘅 basic 版啦，定係佢嘅 Pro 版啦、Deep Research 啊等等嘅所有嘢，我覺得學咗 Chat 點樣同 LLM 去做 task， 我覺得係一個比較重要嘅嘢嚟嘅。OK， 呢個係第一個啦。第二個就係我覺得唔同嘅 content 啊，都係可以用即係 ChatGPT 或者 equivalent 嘅 tool 去做。我哋其中一個用得幾多嘅就係拍 video。我諗大家都會成日用到，就係可能揾一啲以真人嘅 AI 去做 video， 呢個係我覺得幾重。咁我覺得大家如果有做 ad bidding 啊、social media 嘅 posting 啊，我覺得係有好多 tool 可以去睇到。咁我唔特別推薦一兩個 tool 啦，我都試咗好多個。咁但係我覺得做 content 落 ad 係一個幾大嘅 space 可以去做到。咁我覺得呢兩個係可能大家即時可以即刻做到嘅一啲事情啦。OK， 呢個 last 一個 section 咧，我呢個 section 咧應該都好多而家教緊自己 business 嘅朋友好想知嘅一個位，就係我作為一間普通人啦，咁我哋自己開咗間一個 business， 咁我而家當係我而家個諗我有 AI product 啦，有 AI idea 啦，我點樣可以 kick off 呢件事？點樣可以揾到？就啱啱講揾客就揾到啦，我點樣可以揾到其他嘅資金去 support 我去做呢件事，令到我可以快速地去試得到、做得到呢件事出嚟。其實我可能分享而家 fundraising 嘅環境，或者我點睇，即係作為一個創業者，甚至一個創投人係點樣睇而家呢個 market 啦。首先，其實大家而家喺創投方面咧，其實係緊咗，即係無論係私人嘅投資者，即係 VC 又好啦，定係講真政府要入數碼港或者科學園都比以前困難咗，我知道。咁喺呢個狀況下，咁大家真正 care 嘅位喺邊度咧？我覺得第一就係香港嘅 investor 咧，係真係好重視你個 product 係有人買單，好重要。即係我覺得而家呢個世代就係你個 product 俾到人哋 value，你有 customer 嘅 cases， 你係賺到錢，即使我只係講幾萬蚊港幣或者幾千蚊港幣，我覺得你 prove 到呢個 value 係最重要。咁我覺得你可以揾一個 value 一個 niche 就係做一個 AI product for 呢件事情。早期嘅時候唔好諗到你要做一個叫做 very scalable 嘅 product， 你就需要解決一個好細好 niche 嘅問題。而呢樣嘢係啲人可能懶得去睇其他 ChatGPT tool 去做，又或者佢需要有好多字嘅 set up integration 先做到呢個 use case，就係揀呢樣嘢嚟做。咁直到你 build 呢個 product 啦 launch 完之後啦，假設你真係可以得到幾十個人啦，甚至係幾百個人啦嘅 subscribe 或者係俾錢咁樣，我覺得你去 pitch 呢個 VC 嘅 angle 就變得簡單好多。其實香港有好多嘅投資人係好想睇呢樣嘢，甚至係去到新加坡，甚至係去到其他東南亞地方，只要呢個 AI product 係有人去買單係好重要嘅一件事。因為而家其實大部分所謂嘅 AI product 咧，可能 fundamentally 佢都提供唔到一個好強嘅 AI value，又或者係其實冇乜人係真係為呢樣嘢買單，所以做到呢件事已經係一件好叻嘅事嚟。
因為呢個咧都係我哋自己，我哋而家都做緊 AI product 啦。我哋而家見到嘅有一啲位咧都幾有趣嘅，就係、其實有啲部分咧就可能係你以為好 AI 啦，咁實際上背後唔好 AI。就舉個例子，就係我哋之前見到有個 image，即係都係整圖嘅一個工具，整一個海報嘅工具。咁我哋見到嗰、個competitor 啦，佢哋個做法咧，你以為佢係 AI gen 啦，其實佢都係 stock photo 度勾翻出嚟。係啦，咁你點睇喺我整一個 product 嘅時候，我係咪一定要加啲 AI 元素落去咧？定係我嘅重心係應該擺喺 solve 個問題，然之後係一定係 solve 問題，即係我覺得做 product 啦，product requirement、understand user story 呢件事係唔好改變嘅，即係你始終要個 product 俾個客用覺得好正先係最重要。呢個世界上有幾多人真係會用一個 product 話我有 AI 我先用，而冇 AI 我一定唔用咧嘅未必嘅，其實只要俾到 value 咁都要埋單嘅。咁只不過現實中透徹嚟講，就係 AI 真係俾到好多 value，係以前有啲做唔到嘅，原來 AI 可以突破呢個技術咯。咁所以我覺得唔需要為加 AI 而加 AI，但係實際地 AI 真係一個好強嘅 platform、好強嘅工具喺呢個位。咁我哋最後有一個問題啦。before 我哋去答觀眾問題之前，我哋仲有一個問題啦。而家 Seekful 喺 AI 嘅 adoption 方面，你嘅方向會係點樣走？因為我估呢個都係一個大家有關注 startup 圈會比較 concern 嘅一樣嘢啦。就都見到即係我覺得Seekful 呢個公司喺香港 startup 嘅圈子嚟講咧，我覺得都係一個行得比較前，亦都係一個榜樣嚟嘅。咁你哋而家係即係本身一開頭做 WhatsApp 都未必有太多 AI 元素啦，而家開始 adopt AI 元素。咁你而家後續嘅方向發展，你會向緊邊個方向發展走？首先我嘅理想係我希望可以做到一間由香港甚至係亞洲做出嚟，大家都會認可而覺得我哋係最 top 嘅一間 AI native 嘅公司。我覺得呢個嘅 top 或者 number one 唔單止係限喺我哋呢個 region， 我希望可以做到一個大家覺得喂呢個 software 我哋用嘅唔係 N by N 唔係 Zapier， 係用一間香港嘅 software。我希望大家嘅觀眾又好啦，定係我哋自己作為香港人又好啦，都可以做呢一個咁樣嘅 AI 平台。咁實際上我哋而家 plan 緊嘅一啲 feature 或者 use case 係啲咩咧？咁樣咁其實喺之後1-2個月我哋就會做一個 general 嘅 launch for 我哋嘅一啲 AI agent 嘅 feature 啦。其實我哋而家一開始咧係俾咗好多唔同嘅 enterprise 去用咗我哋嘅 AI feature，咁個 feedback 都唔錯啦。咁而個 AI agent 除咗係可以做到啱啱所講，幫你 book 到 treatment 啊、booking meeting 啊，甚至係幫你去 sell 到個 product 啊，甚至可以 share 埋個 link 喺 Shopify 俾個客俾錢啊，個客問個 Shopify 個產品去到邊，其實個 AI 都可以做到。我哋嘅 AI 已經係可能接觸咗用 MCP 去 connect to 唔同嘅可能 Shopify 啊、Calendly 啊唔同嘅 booking 嘅 platform 已經可以做到咯。咁所以第一個AI 嘅發展就係想像一個 fully 嘅 AI agent 去做呢件事情。我哋做呢個 AI agent 嘅時候都有諗過啲人 care about 啲咩。我諗大部分 adopt AI 嘅時候最擔心就係唔準啊，驚佢答錯嘢啊。我幫人退款，但係退錯嘢啊。咁所以其實我哋最後係用咗一個 multi-agent 嘅 model 去做呢件事，係有唔同嘅 AI agent 去再 cross-check hallucination， 再去揾 knowledge base， 再去做唔同嘅 response， 再去 craft 翻成個 response 咪啱通嘅等等嘅呢啲嘢啦。咁我哋就自己 build 咗自己嘅一啲技術去做呢啲事情。咁但係後期我覺得啲人再重視嘅，除咗呢個 AI agent 去做啱啱所講嘅 action 之外咧，原來好多人都想 AI 可以做到一啲叫做 prospecting 或者 outreach 嘅功能。例如係如果一個客人佢曾經 like 過你嘅 IG post 或者睇過你嘅網站，甚至係加過你嘅嘢落去購物車度，你可唔可以 instead 唔係用 broadcast 嘅形式去揾晒呢啲人？你可以同 AI 講，喂，我想揾過去30日有啲 engage 我哋呢個 brand 做過呢啲嘢嘅人，可唔可以幫我 craft 一個個性化嘅 message，幫我直接去揾佢？你問翻其實呢一個就係所有嘅保險 agent， 甚至係所有嘅 sales agent， 每日去睇翻自己嘅電話簿，揾翻陳太，因為陳太買過某個保險，所以想揾翻佢嘅對話嘅 initiate 咯。咁我哋就想 AI 可以做埋呢一個 outreach。咁但係最後我覺得最強大嘅 AI 一個位就係因為我哋有咁多嘅 conversation 同埋佢哋 integrate 嘅 software record，我哋就做咗一個 AI analytic 嘅 feature 出嚟，就係可以打 prompt，我就問佢，過去20日最多客人問嘅產品係啲咩啊？通常客人係幾時問呢個產品啊？甚至係我1000個 sales 入邊幫我排第1到1000，邊個係 top 嘅 sales 嚟嘅？佢直接可以講話最 top 嘅 sales 係阿澤，因為佢覆得好快，同埋最後有差唔多 GMV 幾多錢，佢嘅客係 engage 嗰啲 score 好高嘅，咁佢就會直接幫你做 analytic 咁樣。
呢都係我哋一啲想做嘅 AI feature。其實我哋之前啦都已經年頭嘅時候，其實都已經不斷喺度講嘅話 AI agent 肯定會係嚟緊一個好大嘅 trend。另外一個 trend 就係即 multi model 嘅東西啦，就係會 multi agent、multi model 咁樣。係啦，即係連埋佢各種各樣嘅視覺啊，連埋佢各種嘅唔同嘅資料 input 啊。咁而家你哋都係向緊呢個方向發展啊。希望你哋可以推到一個香港品牌行，希望大家可以多啲喺街度都見到我哋之後。好，咁我哋就時間咧，就我哋進入呢個答下大家觀眾嘅問題啦。我哋睇下而家同大家一齊去 engage 下啦。咁就如果大家咧有任何問題嘅話咧，咁就可以係而家喺個 chat room 度去同大家 share 下。咁我哋都會即刻去同大家分享下嘅。咁我見到第一個就係Super 係啦，呢個如果我哋做一個 SaaS 平台第一批嘅 B2B 客戶，應該俾佢哋免費用定係攞啲 reference 先，定係一開頭就係講清楚要收費？呢個其實都好多，因為而家坊間啦都好多係免費嘅工具啦，係啦。咁而係一開頭我哋話齋，我哋要有付費客戶，咁你覺得你會 suggest 點樣去打呢個 search？最理想嘅方式係付費，但係平嘅。平嘅意思就係你本身諗住收一個人$1000美金咁樣嘅，你第一個客你可能真係收佢100蚊、200蚊美金，希望佢俾錢有 commitment，但係你需要。其實每一間做 B2B 嘅公司，就算係 Sequoia 又好，就算 McKinsey 都好，你由一個新 market 做一個新產品出嚟，一定要有個 anchor customer。即係我哋一開始嘅成功就係因為 sell 到1至2個大客，之後你每個 pitch 就話你知唔知呢間公司你哋嘅行業龍頭都係用緊我哋，咁然之後佢哋就會睇真係用緊喎，佢真係每個地方都揾到 Sequoia 個位置喎，咁其實個 impact 好大，所以我覺得早期嘅時候，我會做嘅就係你諗下，可能你嘅 industry 係做邊個 industry？ 你可能你 sell 咗你有3至4個 target persona。persona 嘅意思就係買你嘅人係 come from 邊個 industry， 同埋佢哋嘅角色係啲咩？例如係我嘅 persona 係一間 run 緊美容院3間鋪頭或以上嘅老闆，呢個係我嘅 persona。你 define 得呢啲嘢夠清楚咧，你每一個 persona 每一個 industry 就揾一個人，你就 free 俾佢或者係俾好平佢去做咯。然之後就用呢一個嚟做 case 不斷去 sell 咯。咁你唔需要好多，你唔需要話我投100個，無論阿豬阿狗我都俾佢免費。你有策略性地去 map 呢個 persona 同 industry， 我覺得係好重要。呢個 suggestion 非常之好。我哋而家個 approach 諗住係我哋就係課程帶住我哋嘅 product 去走，係因為我哋都會有唔同嘅 AI 相關嘅 course 嘅。好，呢個話 if I want to build a SaaS but no developer, how could I start using collection of tools to create similar experience and develop software later？ 係啦，即係如果佢冇 developer 情況之下，其實呢個都係我認識好多做 startup 嘅人嘅一個 pain point 嚟，即係佢哋可能身邊冇 developer 或者係揾唔到一個 tech 嘅 partner 啦。咁喺呢個情況之下，佢點樣去 kick off 佢嘅 service？ 佢可能有個好嘅 idea 啦，有人願意俾錢啦。好直接地講，我覺得如果你要 launch 個 product 咧，你真係需要一個 engineer 喺你個團隊入邊去做呢件事，因為第一啦，其實你用唔同嘅 vibe coding 又好啦，唔同嘅 tool 去寫出嚟，其實如果你冇一個 background 嘅話，你真係唔知道佢寫得好唔好，你唔知道佢係咪 function 得好，或者係有一日有個 bug 啦，撳個掣冇反應啦，你都唔識得去 debug，其實係冇可能可以真係 long term scale 到。咁所以翻返啱啱所講就係，我覺得真係值得去不斷地去 network 或者揾到一個想同你一齊做呢樣嘢嘅人。其實我哋有好多渠道可以俾你揾到，例如係你可以 LinkedIn DM 唔同嘅人啦。你可以試下喺 Angel List 開個 post 啦，你可以試下去 networking 啦。過程有時可能即係1個月、半年、1年，甚至有更加多嘅時間啦。但我覺得第一個、第二個真係需要你咁樣去揾佢先會 join 你。咁當然啦，我哋自己公司咧係全部人都有 share option，係全部人都有股權。咁當然我哋早期嘅 engineer 我哋真係 sell the dream 之餘都有俾糧啦，亦都有俾股權啦。咁個糧就係個數碼港嗰啲 scheme 咁樣去出咯。咁所以我覺得係要揾嘅，咁但係 be patient 同埋真係揾到一個適合好嘅，我覺得係好重要。好啊，呢個問題非常之好。好，想問下 Henry，啱啱起步嘅 AI tech startup 可以點樣揾到自己嘅 urge？ 個人感覺啱啱起步好似比較難去 differentiate 自己 product 同 idea， 好易俾人抄係啦。咁而新嘅 model 咧就好容易打贏獨家技術。咁定係唔應該 focus？ 係咯，點樣揾到自己嘅 edge？我覺得即係啱啱所講咧，就係要揾 niche，即係咧好直接地，可能有一個例子就係 customer service 咁樣。OK， 如果你淨係話我要做 customer service， 但你冇講 for 咩 industry 或者 for 咩 use case， 其實基本上啲人就會將你定位同 Zendesk Intercom 比較。
咁其實你就好難去突圍而出去做呢件事。所以我覺得你要揾一個 niche，越 define 得越細越好。即係呢樣嘢講係好容易，但係實際你做一個 founder 或者 product manager 做下就會想乜都做晒。咁所以我覺得我淨係嗰個 niche 就係我淨係想做美容院嘅 booking，佢嘅問題就係因為好多人喺凌晨去 send message 嘅呢一個咁嘅 niche， 假設啦，去做一個產品出嚟咯。咁我覺得有一個好嘅 niche 好重要。第二個就係我諗好多人會諗就係我做一個 product， 我用咗多時間去做，但係 model 其實係不斷地去進步，去 cover 好多嘢喎。咁我點樣去選擇點樣去 build 呢個 product 咧？其實我覺得同以前比咧，只不過呢件事發生得快啲咯。以前嘅 software 發展其實都好快嘅，即係你以前如果而家30年前邊有個 software 不斷地冇進步過，去到而家呢一刻其實都會被淘汰咯。咁所以就係每一間嘅 tech startup 你要相信嘅就係其實你每一樣 tech 係人哋抄唔到，只不過呢個 tech 係要抄幾耐，同埋可能佢用幾多成本去抄咯。咁但係實際地就係你每一日都要係即係 one step ahead， 其實都係真係好重要嘅。咁所以我覺得集中喺個 problem 度先，因為我覺得就算你話個 model 做到呢樣嘢，或者日後嘅 model 做到呢樣嘢，只要呢個產品可能係 solve 到佢哋某啲 pain point， 如果 pain point 可能係個 model solve 唔到，例如係佢係可以 connect to 佢哋個美容院 booking system 嘅，如果 model 我要咁樣做，佢哋未必有呢個 knowledge 去咁樣做，或者係覺得個 booking system 未必係傳統嘅 integration 會做到嘅嘢，已經係一個好大嘅 niche， 即係揾一個 niche 再 scale 俾呢個 niche， 而個 model 係呢刻做唔到嘅，咁我已經覺得足夠。呢個問題非常之好，係集中翻喺個 pain point 度。呢個問話，而家咁多種 programming language， 建議新手學邊一種比較好？你會唔會有啲咩 comment？ 新手啊，係新手一定係 Python 嘅，我覺得，因為大家啱接觸 Python 係一個最快嘅位。Python 嗰個係一個好 simple 同埋可以做到好多嘢嘅一個位嚟。Python 係一個可以做 program 亦都可以做 machine learning 嘅一個 language， 仲可以爬蟲，可以係啊，所以相對地近英文多啲。個學習係一個幾好嘅 language 嚟嘅。咁但係你話市場上而家即係應用上係啲咩？我覺得 JS 其實好用㗎。JS 我諗大部分 backend front end 都會用 JS 去做 JavaScript 啦，去做好多唔同嘅嘢咁樣嘅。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係啱啱 into programming， 想係個 logic 清晰啲，去知道一個 program 係 program language 點樣去做，我覺得 Python 係一個好嘅選擇。好啊。咁就記得大家可以學下 Python 啦。好，咁我哋仲有其他嘅問題嘅 list 嘅，係呢度。我哋睇下先啊。呢個Jeremy 就問呢個點樣喺 AI 喺唔同嘅行業啱突出啊？呢個就答過啦，就係揾到自己 urge 啊。點樣用 AI 做自動嘅系統嚟創業啊？呢個咧其實我可以答下，因為其實大家喺 AI 嘅世代咧，有時候成日都會有個幻想，就係我有 AI 就所有嘢都 auto 啦，自動我揾錢。咁而 somehow 咧，其實而家呢一刻都未做到。即係雖然啱啱講話 AI 自動化係一個理想嘅 solution 啦，但係而家呢一刻咧，應該都係我哋需要人去操作，點樣去modify 個 prompt 啊，點樣去控制個 workflow 啊，咁呢啲都係需要去做嘅一個東西。呢個可能講多少少就係，其實而家大家諗 AI 咧，可能大家用 LLM 啦，就覺得你俾一個 prompt，佢就會俾一個 full 嘅答案俾你。但係如果應用喺現實嘅商業場景，你發覺原來有好多嘢要 cater。例如係你俾一個 prompt，佢答出嚟嘅答案其實根本上唔係你想答嘅嘢。你點樣可以做一個叫做 custom answer 嘅一個位咧？咁我哋 Shift4 就一個 feature 就係你係可以去 make sure 以後啲人問呢個價錢就一定係答呢個答案㗎啦，問呢個旅行團就一定係答呢個答案㗎啦咁樣。咁可能有啲叫 golden data set custom answer 嘅位啦。咁同埋可能係有啲嘢係可以俾佢喺叫做 non-deterministic 即係 AI 啦，你每次問佢都答唔同嘅答案啦，同埋 deterministic 之間做一個平衡啦。即係有啲嘢咧，可能用一個 automation 或者 flow 形式去框住，佢走100次佢都係咁樣走㗎啦。但係中間你就俾 AI 可以去自由發揮，然之後去做好多唔同一啲好強嘅動作。我覺得有一個 hybrid 嘅 approach 去令到佢有個 control， 中間可以做到好 rigorous 嘅 testing。同埋可以再俾 custom 嘅 answer 嘅 feedback 呢啲位，其實都係 fine tune 一個 product 好重要，唔好淨係俾嗰個好 high level 嘅位去冚咗個應用嘅場景。所以呢個都係真係需要係按住實際嘅業務操作嚟去做嘅一樣嘢嚟嘅。係啦，呢個咧有個阿 Paul 問呢個問題，呢個都啱啱有拉過下啦。點樣睇 N8N 同呢個 MCP 嘅配合做到 automation？ 呢樣嘢會唔會係取代到 chatbot 呢樣嘢？係咯，因為其實除咗 N8N 之後啦，其實 Zapier 啊，定係 Make.com 啊，其實包括好多 integration， 無論係 Messenger 定係 WhatsApp 定係唔同嘅 channel 都好，其實都有唔同嘅位。
我哋都有好多客戶問過我哋，我用其他嘅 platform 去 build 無論係啱啱我所講嘅 platform 啦，定係一啲傳統嘅 Chatbot platform 啦，我分別係啲咩？我覺得佢係唔會取代咗 Chatbot，只不過係會取代咗可能以前嘅一啲 Chatbot 啦。因為我覺得個技術不斷地進步，因為第一就係 Chatbot 可以做到嘢，唔單止俾個 answer 出嚟啦，未來嘅所有嘅 chat 其實應該係可以做埋 actions。即係佢可以幫你做埋 refund，幫你去揾個啱嘅時間做 booking，幫你 make sure 咧每一個客人問日本咧都千祈叫佢唔好去地震嘅地方啦。呢啲嘢其實都係啲好細嘅位啊。即係我意思就係原來你要 build 到一啲叫做 multi-agent 啊冇 hallucination 嘅答案咧，唔係就咁去用 end by end 就有機會 build 到。咁呢個可能就係一個 niche 可以去 serve 一個 business 喎。咁你話唔係啊，咁而家呢一刻 end by end 做唔到啫，咁未來可能佢都會做到啊嘛。咁 this is true for not just end by end，it's also true for Google for 大嘅公司去做一件事情。但係點解永遠 startup 永遠都會有機會贏到大公司？就係因為你做嘢夠 niche，你各方面永遠都跑得比人快。當 end by end 可以做到我啱啱所講嘅事情，可能我已經做到一個更加強嘅 advance 嘅一個 AI 嘅 workflow 喺度。咁所以其實 startup 就係一個永遠嘅競賽，你要永遠跑快人哋10步、100步。嗱，講多少少 background 係 end by end 係咩回事啊 ？end by end 其實就係一個自動化平台啦。佢而家砌咗好多唔同嘅 bot，就會連住，譬如可能係你有日下喺 Shopify 落單，然後佢就會 send 個通知去你個 Stack，然之後再 send 去其他嘅 operation 啦。咁而家就多咗 AI 呢一個 module 啦。咁呢一個就係 end by end 做緊嘅嘢。咁而都同類型嘅嘢有 CP 啊，有 Make 啊，咁其實都會有好多嘅，係啦。咁而睇下先啊，呢個你本身唔係 IT 出身都可以做到而家呢個 product 出嚟啦。咁你自己當初係學嘅過程啦，或者係你自己面對嘅困難係點樣？因為呢個都係好多文科嘅創業生會文科生去創業嘅時候都會點樣去做冇科生嘅去做嘢啊嘛？OK，係啦。我覺得首先其實暫時唔好淨係講 IT 呢樣嘢，其實咧你會發覺創業咧真係有好多嘢要學。即係例如係融資啊、股權啊，例如係一間公司點樣去 form 一個 structure 啊、人事上嘅處理啊，你會覺得哇，一個 founder 其實真係唔識呢啲嘢喎。咁但係調翻轉咧，其實你首先俾個心理就係呢個世界上你好多覺得好似好叻嘅人，包括我，其實都唔係咁叻嘅。即係其實好多嘢都係你 on the ground 去學，你好快會叻過一個冇曾經真係落手做過嘅人。所以我覺得你真係落手做，其實好多時候係最快。你覺得 vibe coding 好嘅，你想知道用 Lovable 或者 Cursor 可唔可以做到一個 software？最快嘅方法係咩？試下可唔可以做到呢一件事咯。試完之後就覺得原來都唔得嘅。咁唔得嘅話，你點樣令到佢得咧？咁上網 search 其實我要 debug 嘅話，點樣入 dev mode 去做呢件事？即係我覺得永遠所有嘢都係你要落手親手去做，永遠都係最快。咁你覺得啲 progress 係你永遠都覺得自己可能真係唔夠好咯。你永遠都覺得自己其實喺全世界嚟講，即係。將一間香港公司放眼去美國嚟講，去到 Series B 嘅公司，美國可能有過千間。咁我點樣可以令到自己都覺得我可以不斷地學習去進步咧？我諗呢個過程先係最重要。咁所以唔需要因為自己係咪 IT 出身就覺得可以冇得進步。咁當然啦，就啱啱個問題都有講過，需唔需要請一個 engineer 咧？咁早期我覺得要 launch 個 product，可能真係要揾一個相信你嘅 vision engineer 都好重要。其實。呢個記得大家要學多啲唔同嘅嘢啦。特別係 AI 呢個時代就其實你有咩唔明，你直接問 AI，我可以點學？其實係已經幫你好多嘢係嘛？係其實已經係可以做到好多嘢啦。OK，你當初嘅 vision 係啲乜嘢？呢個都好大。你當初嘅 vision 即係由做外賣平台做而家做服務，你而家嘅 vision 到底係會想做啲乜嘢？其實我當初嘅 vision 咧係我覺得。我嗰陣時其實講緊係1920嘅時候，已經覺得大家成日用一樣嘅 GUI（Graphic User Interface） 即係覺得好多嘢都係圖像化去做。我嗰陣時已經相信其實 CUI 係一個幾快嘅將來，即係大部分嘢係用 natural language 或者 conversation 已經可以做到。而大家係冇一個意識係需要有一個平台或者一個中央嘅中心去處理所有 conversation 嘅 workflow。咁呢個我嗰陣時開始做嘢啦。咁我哋諗咗呢個遠景之後，就當然去諗 conversational 嘅 workflow 係咩情景係最 niche 啦。啱啱所講，原來就係一個電商 social commerce 嘅情景，所以我哋先入去咁樣做。而咩平台最多呢啲咁嘅公司去用咧，就係 IG 同 WhatsApp 啦。咁樣去諗咯。咁所以其實你去到過咗1年2年，甚至 AI 出現，甚至係電商好發達，其實我哋都萬變不離其宗啦，就係好集中喺 conversational 嘅 workflow 嘅呢件事上邊。AI 令到呢件事做得更加好，甚至行得更加前。咁但係我覺得我相信就係未來原來 conversation 已經可以 fully 由 AI agent 做晒。大家唔知有冇睇過 Jeff Bezos 曾經講嗰句話啦，就係話你好難 bet on 未來10年
係會有啲咩事發生。你可能 bet on 10年嘅世界係點樣，嗯但係你要 bet on 一件事係你覺得永遠深信你自己心底係不變。我心底相信不變就係我覺得無論係人同人之間，定係一個公司同人之間，其實都一定係需要溝通。咁只要不斷地你有一個 platform 去 empower 唔同嘅 communication or conversation，就算個時代科技點樣變，你都會跟住個科技去成功。呢個係非常之好嘅一個 vision，就捉住啲唔變嘅嘢，捉住啲人性相關嘅 pain point。OK， 喺建構一個產品嘅過程當中咧，有好多 idea， 有好多功能咧係可以圍繞住你種核心發展，佢哋可以 B to B， 可以 B to C。咁應該點樣去 focus 一個多功能嘅產品啦，定係將佢分開，針對唔同功能嚟去做咧？咁呢個就係回應翻啱啱你 suggest 嗰樣嘢啦。咁我哋揾個 pain point，揀一個我覺得其實係如果 B to B 同 B to C， 即係早期你要知道自己想 cater 係咩客啊，即係公司嘅應用層面同 B to C 即係好唔同嘅。因為你做個產品，如果你 cater 兩邊，就係兩邊都唔到岸咯。公司佢 cater 嘅係準確性，佢 cater 嘅 compliance， 佢 cater 嘅係咪落到地。但係個人層面佢 cater 嘅爽快，即係攞到 information。咁所以我覺得做 product 最緊要就係 fix 一個 user persona， 圍繞呢個 user persona 嘅 scenario 去做。如果同時間想貪心試兩個嘅話，最終都未必會做到。咁所以寧願可能你真係想試嘅話，就係你自己嘅目標就係我想試2個月，2個月之後我就要冚掉其中一邊，咁樣係最好。好，呢個係非常之好嘅suggestion，真係要試，唔試真係唔。你夠狠心啊！係 OK， 呢個阿 Samson 問嘅問題就係呢個都好多人想知啊，普通人點樣去複製你嘅模式，點樣去 kickstart 呢件事？即係如果一開頭由細做到大，其實我哋有好多人去抄我哋嘅，有好多人係直接入我哋個 platform 度，然之後睇晒所有嘅 UI， 甚至我哋試過見到啲公司係連個法律條款都係寫緊 Zipflow 呢個名。咁所以其實不斷都有好多唔同嘅人會去抄我哋啦。咁但係其實呢件事唔係淨係 software 有嘅，你開間美容鋪、開間網店都一定有呢件事發生啦。咁我覺得 at the end 點解我哋會即係做得好啲，或者做得即係比佢哋優越咧？咁就係其實基本上你去創業，你只不過係用同一個 niche 同人哋打呢碗一茶鬥唔贏。即係呢個叫做紅海同藍海嘅策略，就係你永遠都會少資源過人哋，慢過人哋一步。人哋已經係一個龍頭，或者人哋已經 branding 好強嘅時候，你點樣贏佢咧？咁可能呢個時候你就要諗有啲咩係人哋真係完全冇，然之後去做咯。即係如果我覺得你要去 challenge 一個行業本身已經有嘅產品，倒不如諗佢有啲咩係冇，你唔需要去諗點樣複製，你需要去諗點樣叻過佢，先係最重要嘅位咯。係啊，呢個都係 focus 喺自己會比較好。係啦，OK， 我哋問多1-2個問題啦。呢個阿軒問呢個通常幾耐先會有收入夠養活自己？係啦，即係如果你話你就可能係已經打滾咗幾年先再出嚟去再開始啦。咁如果你話真係開始做呢件事嘅話，你覺得幾時係一個可以即係冇得養活自己啊？咁呢個 business 係收支平衡嗰個狀態。其實我覺得如果你係自己做產品呢件事咧，即係你要自己研發去做 testing 去做 MVP 咧，我諗呢個心理準備係好長嘅呢個過程。即係一個 product 可以去到有 value，啲人肯俾錢去到你賺錢咧，我覺得係一個我諗大家要去以1、2甚至3年嘅結果去諗。同埋做自己 product 個好處咧，就係你有好多嘅掌控權，你可以諗去知道點樣 scale，你可以多啲 feature 令到你收嘅錢係 double。咁但係個唔好處就係你每一次去 development 你都有一個好高嘅成本，同埋你有機會去做完出嚟之後啲人唔要，同埋你要不斷地去 maintain 呢樣嘢咯。咁但係相反地，如果你就咁做一啲叫做 trading 嘅嘢，個 product 未必喺你度嘅，你可能純粹代理一啲事情，或者去買一啲其他人嘅產品品牌嘅話咧，個好處就係其實你可以好快地就有機會可以收支平衡㗎，即係你未必需要自己 build product 咁樣去做嘅。咁但係個唔好處就係你可能永遠都會俾人點住一啲位置啦，你冇得去 expand 一個 product 啦，冇得去決定個價格啦，咁呢個真係個問題。咁但係如果翻去最初個問題就係我做一個產品要幾耐咧？我哋早期嘅時候做咗大概3個月，我哋嘅 MRR 即係月收入啦，係講緊以幾千蚊港幣去計嘅。係啊，但係可能我哋做到100萬美金 which is 所有 SaaS 嘅第一個嘅標準，我哋嗰陣時就用咗1年零3個月咯，去做呢件事情咯。咁當然其實係好靠中後期有一位大客入咗嚟，跟住即刻令到我哋除咗呢個 scale 之後，就係啱啱所講個品牌效應可以揾到新嘅客。咁所以就用咗1年零3個月做到1M，咁就係之後再做多1年就可以做到2至3倍 of 呢個1M 啦咁樣。咁所以當然我哋係咪一間即係可以不斷地賺錢就唔使再 build 新 product 嘅公司都唔係，產品就係不斷地要去繼續去 invest，即係就點樣去諗去用一個更加有效益嘅方式去做產品嘅。
呢個係非常之好嘅 suggestion。係啦，好 last 我哋 last 啦，又差唔多都就夠時間啦。last 一個問題我哋 wrap up 下啦，咁就你有咩建議俾想用 AI 創業嘅年青人？即係呢個係一個都即係你當年嘅自己，而家又調翻轉啦。而家睇翻，如果你當年嘅自己喺翻呢個世代有 AI 呢件事出現啦，咁你會俾啲咩 suggestion？我覺得會首先啦，即係有個實際啲方式就係我首先會睇而家美國或者係全世界最多人去試做嘅 software 係邊一類型嘅嘢，然之後你概括呢幾樣嘢喺我哋呢個市場有冇人做緊，或者個 pain point 有冇 solve 到？如果你嘗試去複製一啲美國成功嘅公司嘅方式咧，唔好嘗試複製個產品，你試下嘗試複製人哋想解決嗰個問題，然之後睇下你呢邊用啲咩方法去解決，跟住試下去做啦。然之後有啲再實際啲方法就係你可能可以睇最 top 嘅 VC firm，例如係 Sequoia、Lightspeed 啊，佢哋喺 Series A、Seed Round 投資嘅公司喺過去1至2年投資過咩公司，一次去睇，然之後你就可能排你覺得自己最想做嘅行業係啲咩，或者你覺得自己最熟嘅嘢係啲咩，然之後再修飾，即係去 stream down 翻幾個 idea，你可以去睇啦。當然你自己有經歷呢個問題最熟嘅就可以去做啦。咁假設你 stream down 到最後有翻5個 idea 你想去做，我覺得你係可以直接用 AI 去幫你去做好多 prototype 出嚟嘅。做完 prototype 最緊要就係一定要 show 出嚟俾人去做。唔好怕你個橋會俾人抄，因為呢個世界上你一 launch 咗，任何人都可以去抄你㗎啦。其實可能多啲去打 cold call 又好，去做展覽又好 show 呢5個 idea 俾人睇，知道每一個 idea 嘅 pros and cons 點樣去做。set 個 timeline 俾自己一個時間啦，因為如果你永遠都要需要追求完美嘅話咧，其實永遠係冇可能做到一個你理想嘅產品。只不過係可能真係你 set 個時間就5個月，我一定要做到呢件事。1月、2月、3月、4月、5月，我就要做到每個 step 要做嘅事。咁呢個就係我嗰陣時 set 俾自己每一個階段嘅 planning， 去用 prototype、用 AI 去 show 俾大家睇。我覺得而家係可以咁樣去做。好，咁大家記得跟住抄功課啦。好，今日時間都差不多啦。咁大家如果對Seedflow 呢個 platform 感興趣嘅話咧，咁就記得我哋都會有一個問卷俾翻大家嘅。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唔同嘅問題啊，或者可能事後有啲問題想問下Hanson，咁我哋咧都可以留喺個問卷度留翻個 comment。咁我哋亦都會送翻呢個課程嘅現金券俾大家嘅。咁如果大家想有啲咩 AI 相關嘅問題嘅話咧，咁都可以隨時同我哋聯絡啦。咁就非常之感謝大家嘅時間。咁感謝大家。Thank you。